好，歡迎收睇我哋車神超擊戰嘅第23集嘅評述開始啦。咁今次一開始呢，就係講呢個凡迪同埋呢個小燦又對決啦，因為為咗爭奪呢個達羅斯啦，小燦都好想可以攞翻達羅斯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其實達羅斯就係呢個伊凡嘅兄弟嚟嘅，咁所以咧攞翻佢呢都比較好嘅。同埋達羅斯係比較強嘅魔車戰魂呢，如果攞埋佢嘅話，咁就可以強強聯手啦。咁最後就成功攞翻達羅斯啦。咁翻嚟之後，達羅斯都要進行一啲維修嘅，因為之前俾凡迪洗腦得太耐啦，咁都要同佢進行一啲檢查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黑魔鏡嘅比拿呢就過咗嚟揾主角佢哋三個啦。因為其實之前阿丹比呢控制咗魔蛇之後呢，就有少少失控。咁之後呢，佢就覺得如果魔蛇呢轉咗使用者嘅話呢，咁樣單比就會回復正常，咁所以過嚟揾主角團幫手。咁通常冇咗架車，咁就會有一架新車，跟住之後凡迪冇咗達羅斯，咁跟住之後佢就有架新嘅魔車戰魂。呢一架新嘅魔車戰魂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喺之前嘅魔車戰魂係因為喺小燦個爹哋製造出嚟嘅。咁呢一架新嘅魔車戰魂呢，咁就係話係喺黑魔鏡裏邊嘅一位博士製造出嚟。咁究竟係邊個製造呢？暫時就唔知道。咁呢架魔車戰魂呢，仲要係懸浮式飛嘅。咁呢架魔車戰魂就係叫做獅鷲。咁凡迪就特登去撞阿伊素貝啦，咁啊想同佢對戰啦。咁伊素貝都想知道新型號魔車戰魂究竟有啲咩實力，跟住之後就同佢對戰啦。咁呢啲新型號魔車戰魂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佢會隔離有一架貨櫃車呢，咁就係佢嘅護法嚟嘅，即係另外好似有啲神獸咁嘅嘢啦。咁呢一架就係蜘蛛坦克啦，即係獅鷲就會有蜘蛛坦克。咁遲啲會有另一架嘅，咁而家就同大家講定先啦。咁進行咗激戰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好明顯就伊素貝輸咗啦。咁新型號嘅魔車戰魂始終都係新型號啊嘛，咁梗係會贏啦，係咪先？咁去到第二日啦，咁小燦伊素貝佢哋就諗住翻返去赤紅堂蔚藍界嗰邊啦，即係因為喺嗰邊呢就有小燦嘅爹哋嘅消息，咁就諗住翻去。咁佢哋就要用到呢個特定嘅傳送裝置啦，跟住之後佢哋就好成功咁樣傳送咗翻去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喺呢幅圖就會望到左邊嗰度就係蔚藍界，跟住右邊就係呢個赤紅堂。咁一落地嘅時候呢，就因為經過赤紅堂，跟住之後呢，就俾赤紅堂嘅士兵捉住咗喎。跟住之後咁利昂就 show 出咗，其實佢自己就係赤紅堂嘅二王子，但係都唔知點解呢，要收埋咗佢哋嘅魔車戰魂先嘅喎。咁跟住之後喺途中，咁就佢哋就都係俾人哋押送緊啦。咁佢哋都覺得好奇怪。但係原來就係因為赤紅堂嘅國王呢已經效忠咗黑魔鏡，跟住之後佢就話會將呢啲魔車戰魂全部俾晒黑魔鏡。咁小燦同埋比拿呢就俾人困住咗。咁好快呢，咁利昂就救翻佢哋出嚟。咁中途呢就撞到佢阿哥，跟住之後佢阿哥就話要進行呢個魔車對決，如果贏咗嘅話呢，就放佢哋走，同埋俾翻啲魔車戰魂佢哋。咁跟住之後打鬥嗰度就 skip 咗佢啦。咁就係阿利昂贏咗啦。跟住之後就佢哋就喺呢個秘密通道嗰度，即係城堡嘅秘密通道嗰度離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車神超擊戰嘅評述就係去到呢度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